Hello，我係 Carmen。相信腸仔包咧，好多香港人都由細食到大啦。利用麵包機幫助打麵團，做起嚟一啲都唔難㗎。如果你有興趣，就要睇落去啦。牛油咧要先室溫放軟，然後將雞蛋同埋豆奶咧攪勻，倒落攪拌缸，再加糖、鹽同埋高筋麵粉。最後咧喺麵粉上面加埋酵母同埋牛油。酵母咧我唔會放喺酵母架㗎，因為我試過幾次效果唔太理想，所以我鍾意將啲酵母咧同麵粉一齊落㗎。跟住就到最重要嘅香腸啦。香腸我鍾意用呢一個牌子，記得香腸咧要完全室溫，同埋要吸乾水分，咁焗出嚟嘅麵包先唔會香腸同麵包分離㗎。麵團模式完成之後咧，我哋用手指飲一飲麵粉，跟住喺上面篤一個窿。如果個窿冇好快咁樣回縮嘅話咧，個麵團第一次發酵就完成咗㗎啦。倒出嚟之後咧，面頭灑少少粉，輕輕拍走啲空氣。我哋就將佢分割成6份，每個大概88克。分割好嘅麵團咧，就要將佢收緊滾完。我哋不停咁樣向入接。將一個光滑面咧就向上攣翻實個底部，記得如果有啲零碎分割出嚟嘅麵團咧，就要包喺個中心入邊。用擀麵棍碌開咗個麵團之後咧，就記得要反翻轉，將粒粒突突嗰邊咧就捲翻喺入邊。跟住我哋就將佢捲成一個長條形，搓開佢。搓到幾多先夠呢？大概係搓到3條半個香腸咁長啦，而兩邊嘅頭咧都係要搓尖佢嘅。包嘅時候咧，個頭要箍喺麵團入邊，好似人哋着浴袍咁樣咧就搭住，咁樣可以防止個頭散出嚟。收翻個尾嘅時候，記得要捏實佢個頭咧，同個尾係成一直線㗎。咁呢個係底嚟㗎，呢邊先係面。呢個牌子嘅香腸咧，同我個麵團份量咧係配合得啱啱好㗎，啱啱咧就係可以捲到4個圈，而收口同埋個尾咧係同一個方向嗰度。
完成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做第二次發酵啦。第二次發酵我嘅做法通常都係將佢擺入焗爐，下邊擺2碗熱水。35分鐘之後呢，大概係去到咁樣嘅 size。呢個時候呢，就喺焗爐度攞翻出嚟，冚翻住佢，然後就可以預熱個焗爐。焗爐呢就預熱180度。預熱好焗爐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搽蛋漿啦。我會掃2次蛋漿，咁蛋漿呢要經過少少處理，可以睇翻我之前麵團操作嗰條片，我會將佢擺翻喺 description box 嘅。掃完蛋漿呢，我哋就可以入爐啦，用180度焗16分鐘。出爐之後呢，就將佢轉移落去涼架度，將佢放涼。鍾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， 記得打開埋隔離個小鐘仔，咁我有咩新片上傳呢，就可以通知到你㗎喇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